你而家收聽緊嘅係《發條貓年代記》，一個有關生命時事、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好，今集想問大家幾個問題。第一個就係你會唔會身邊有啲人有啲好特別嘅特質或者特殊技能咁樣啦，跟住你好羨慕嘅，點解你自己冇呢樣嘢呢？咁第二個問題就係你有冇一啲嘢係你自己喺你身上發生，成日都俾人詬病嘅啫。我成日都唔記得嘢啊，成日諗太多啊，諸如此類。然後你一路想改都改唔到，但係又好似有啲辛苦，但係喺不斷喺度諗緊，如果我冇咗呢一種咁嘅特質嘅話呢，其實我嘅人生會唔會好啲呢？咁我哋今日就講正反面嘅人嘅 attribute 或者 trait， 但係究竟係點樣樣呢？咁上一集同埋之前都講過啦，其實對我嚟講啦，我自己嚟講，2024年係一個self discovery 嘅年嚟嘅，即係我個人生去到嗰個階段係啦，即係年紀唔講幾多啦，咁但係人生去到嗰個階段，咁就開始有啲嘢就要去 review， 有啲嘢係想得到嘅，有啲嘢係仲想 achieve 嘅。咁所以都好彩有呢一個年嘅時間啦，咁就靜落嚟諗一諗，究竟乜嘢嘢係重要？究竟自己係點樣樣呢？究竟原來我呢個人嘅性格係點樣？好多時候我哋成長嘅時候冇時間去停落嚟，即係身邊不斷有新嘅事發生，可能有啲社會事件啊，或者係生命入邊突然間有啲嘢發生，有多咗個小朋友啊，開始出嚟揾嘢做啦，咁有唔同嘅 opportunity， 有唔同嘅嘢煩，有唔同嘅嘢喺度 block， 即係用咗你啲時間啦。咁喺呢啲咁嘅位置，好多時候我哋好少有機會靜落嚟去諗一諗，究竟其實我呢個人係點樣樣嘅咧？咁頭先講咗啦，即係話會唔會有啲嘢係你朋友有，即係你認識嘅人有，好犀利，好似特異功能咁樣嘅。但係咧，你又發覺我自己好似冇啲咁樣，好似特殊特別勁過人嘅地方，但係又好似有好多 shortcoming，然之後我成日煩擾住你，好似唔記得嘢啊，對數字記憶唔敏感啊，或者係認唔到人樣啊，諸如此類咁樣。咁其實我自己睇啦，即係我之前講上一集定係上兩集嘅節目啦，講話即係講緊有身心病嘅病人，咁會面對一啲困境係點樣樣呢？咁其實我諗唔係淨係有身心病嘅朋友係會有呢樣嘢，因為我自己咁睇嘅，你所謂嘅病或者唔病，或者係點樣去喺呢個人生入邊成長？其實我哋都即係人呢種生物呢，就係喺一個環境入邊，你去以一個生物嘅狀態，你嘗試去求存。咁而我哋當然冇以前啲人咁辛苦啦，即係冇我講緊原始人咁辛苦。咁但係我哋依然喺呢個環境入邊，我哋有嘅，我哋阿爸阿媽，我哋嘅生長環境，我哋要做多一啲嘢，我哋攞多一啲資源。咁所以喺我哋嘅成長過程之中呢，其實冇一個。即係我咁相信會有一個稱為叫做健康嘅 specimen， 然之後咧大家就係嗰個咧就 ideal 噶啦，即係咧所以咧全部人咧同嗰個樣板係唔同嘅咧，就係即係叫特別或者係病或者點樣樣。咁當然我哋都有一啲即係每個人都會對呢一個位係有少少出入啦。咁會有人有唔同嘅獨特嘅狀況啦。咁好多時候呢啲都唔到我哋揀嘅，即係話我有講俾阿爸阿媽，我阿爸阿媽嘅睇法係咁樣樣，我就繼承咗佢喺呢個咁嘅世界觀，或者係我阿爸阿媽唔理我嘅，或者我阿爸阿媽忽冷忽熱嘅。咁喺呢個環境入邊成長，我就會有一個唔同嘅求生模式，係啦。咁喺呢個咁嘅求生模式之下呢，就會令到我哋去點樣去睇呢個世界 perspective 啦，甚至亦都有好多係隨機嘅發生。即係可能我幼稚園嘅時候，或者係我小學嘅時候，我遇過一個 bully 人嘅人，或者我係一個 bully 人嘅人，係啦，即係我係專係恰人哋嘅人。咁但係其實呢啲嘢都會影響晒所有人喺你身邊嘅成長嘅其中一個記憶點啦，或者係佢嘅 experience 啦。而我哋去成長咗過後之後，究竟我哋點樣喺個環境入邊繼續生存落去？究竟呢樣嘅情況，我又好似即係好似 Covid 咁樣，我哋接觸過呢類型嘅人呢，我哋特別驚呢類人啊，或者我哋點樣去處理呢類人啊？咁我哋會將啲 experience 變成我哋嘅即係求生嘅技能一部分啊。
咁其實我哋嘅性格某程度上，除咗天生嗰啲 genetic 啊，可能由阿爸阿媽邊攞翻嚟啊，由阿爸阿媽嘅世界觀攞翻嚟之外，就係一啲隨機嘅事件令到構成我哋而家嘅部分啦。咁我哋一開始講咧就係話，點解有啲人有啲特異功能，或者係我哋有啲特別嘅 shortcoming 咧？其實好多呢啲都係睇兩面嘅，即係話究竟你去點睇嗰樣嘢？你見到一個人有特異功能嘅時候，其實佢同一時間可能係我因為佢有呢種特殊嘅特質，所以其實佢另外一樣嘢會特別差嘅。咁例如咩咧？我自己觀察咗一年啦，其實我自己有啲 anxiety 嘅 trait 嘅，即係好多時候我會諗嘢諗太遠。或者有啲事發生嘅時候，我即刻諗究竟個補救計劃係點樣樣咧？究竟即係如果心理學上面我哋會叫呢啲叫做災難性想法，叫做我永遠讀呢個字都讀唔到啊！大家睇下我今次讀得啱唔啱？叫做 catastrophic 嘅 force， 即係話呢樣嘢發生之後，嗰兩三樣嘢就會點樣爆定點樣爆咁樣，跟住就可以好擔心嘅情況，然之後點樣樣？咁呢個係我與生俱來嘅其中一樣嘢，咁因為同我成長背景有關啦。咁我呢集我唔詳細講啦。咁但係我有呢一樣嘢嘅時候，好啦，呢一樣嘢係好事定壞事咧？即係話因為咁樣樣我情緒就會擔心，然之後咩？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 negative 嘅嘢。但係同一時間我翻工嘅地方，我係一個 IT 嘅人啦。咁好多時候我要 prep for 一啲壞嘅 condition， 或者有啲 out of bound 嘅 condition， 或者去救火嘅時候要即刻諗我點樣去處理咧？如果呢樣嘢我改咗之後咧，究竟2、3、4樣會有咩地方會有機會發生咧？咁呢啲 defensive 或者去開始即係有少少預知嘅能力嘅嘢咧，其實係因為我個 anxiety 嗰個 condition。所以令到我係做呢啲係特別叻嘅，即係如果你個人係超級樂觀嘅人咧，你叫一個超級樂觀人 defect，其實佢揾唔到究竟邊度會出錯，因為佢好樂觀應該冇事嘅，咁樣直接放上去咯，即係好 carefree 咁樣啊，全部嘢都冇問題嘅。如果你叫啲人呢種人去做一個場地或者去嗰個可能一啲 event 啊排練啊嗰啲，你叫佢做呢一位嘅話咧，佢絕對唔適合。俾佢話乜嘢都應該好順嘅，呢個世界唔會有咁多嘢發生。即係你想象下係咁巧係呢個 situation。即係話呢一個咁嘅狀態係適合某一啲性格嘅人嚟。咁頭先我講緊就係話我每一日我都要 pay 個 cost， 即係話尤其是去到啲特別難控制嘅情況，即係尤其是如果我去到同人去建立 relationship 啊，我去即係尤其是呢啲變數特別多嘅嘢咧，其實我個人冇驚嘅，即係究竟好多嘢唔現 control 啊，究竟有啲咩事有機會出錯咧，咁我就會好自動咁去諗，有好多唔同嘅情況有機會會錯，我好想去 control 翻個情況，然之後令到我個人非常之攰，係啦。咁呢一啲都係認識自己之後能夠發現到嘅嘢嚟嘅。咁亦都講緊頭先係講緊即係你去睇究竟個應用場景係點樣樣啦。頭先我講 anxiety， 如果我 put 喺我工作嘅環境入邊咧，我係呢個非常 desire 嘅 mindset 嚟嘅，因為我直頭差唔多好似係即係好似有啲預知能力啊！點解你知道嗰度會錯㗎？Nico 咁樣，即係呢啲情況會喺我身邊會發生，或者嗰啲理清嗰啲理機嗰啲嘢，我都係特別厲害嘅。咁但係你話去到日常生活啦，咁我其實每一日都要俾翻呢個 cost。一陣間唔知啊，一陣間我哋要去出 trip，然之後將機票仲未訂到，然之後去到嘅時候係咪當地係咪用緊呢隻 app？ 然之後係去點樣搭車咧？究竟到時咧 Visa 又俾唔俾到咧？定係要用乜嘢 payment 嘅 method 咧？咁呢啲嘢我要好現 control 我先至會人安心嘅。咁但係你話又調翻轉頭啦，我做一個 project 嘅情況之下，呢啲嘢全部都 ready 晒，係一個必須嘅嘢嚟噶嘛。咁所以就係講緊呢一個所謂我哋嘅特異功能或者所有嘅特性，其實來自於我哋嘅一啲特質啦。咁另外一樣嘢我自己發覺係會做啲咩咧？即係我喺成長嘅期間之中啊，變成令到我一個係好實際嘅人嚟嘅。好實際啊，係咩咧？即係話例如任何情況之下，我會好想搞清楚究竟喺在場嘅每一個人，或者喺嗰個工作環境入邊，每一個人究竟佢想要啲乜嘢？究竟係佢 desire 啲乜嘢？究竟成個好似 board game 咁樣，每一個人係想要啲乜嘢？佢唔想要啲乜嘢？佢想規避啲乜嘢？我哋搞清楚晒呢堆人嘅 preference 啊，或者佢哋嗰個勝負條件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 work out 究竟我哋點樣同呢啲人相處咧？我哋點樣去做呢樣嘢咧？咁呢個其實我睇翻轉頭啦，即係好似亞里士多德唔係即係亞里士多德弗洛伊德嗰個精神分析嘅話，點解我會有一樣咁嘅嘢咧？就係話
我細個嘅時候就係成日覺得自己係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冇呢個無條件嘅愛嘅。雖然我阿爸阿媽係有即係有好關懷我啦，咁但係生活之中有啲不定因素咁樣啦，即係我永遠唔知道究竟咁樣出嚟嘅結果係好定係唔好咁樣。咁所以我會好着意就係話，究竟對即係我嚟講對人哋有冇一個價值咧？其實我呢個喺睇我唔少朋友嘅身上面都會有嘅，即係例如討好型人介人啦，即係成日都好擔心究竟我唔去俾一啲利益或者唔有一啲着數人嘅時候，因為我唔請人食糖嘅話，究竟啲人會唔會唔中意我咧？係啦，好多時候就會大家做多 extra 嘅嘢去肯定自己喺人哋身上面有一個價值咁樣。咁我會有啲情況就係話，我會好快去 evaluate 究竟我對呢個人有咩價值，或者呢個人對我有咩價值。如果即係答翻頭先我嗰啲 anxiety 嗰啲情況就如果啲 thing 即係件事開始摸啦，即係話有啲咩嘅時候，如果我要 cut loss 嘅話，究竟我咁樣斬落去嘅話，究竟有乜嘢我會損失？究竟對面啲人會有咩損失？咁我就會好容易去做呢個計算啦。咁亦都有俾人話過成負心啦，即係。係啦，咁但係我會即係 automatically 我會做呢啲咁樣嘅。咁喺商場上邊咧係重要嘅，即係你同無時無刻同人談判緊，你究竟俾緊一個乜嘢 image 人哋去理解你呢個人咧？究竟你係點樣去玩你副牌咧？其實呢啲都係一啲計算同埋算計啦。即係早少少，我喺新加坡嗰度講都係話非常虛偽嘅一啲嘢，就係話我可能諗兩三重咁嘅嘢。咁但係呢樣嘢喺 relationship 入邊又會出現問題啦，就係話原來我發覺喺呢個 position 我一路都放唔到一個 contribution 出嚟，就或者我自己 evaluate 我 value， 即係由我自己嘅判斷啊，我嘅 value 可能覺得我未必需要，咁好容易就會變成一個不安嘅狀態啦。咁呢一啲就會變咗係我頭先你喺呢個商場上面嘅呢個如魚得水咁樣，我話全部嘢都 plan 好晒嘅，但係你又調翻轉一去到呢個，尤其是喺點解喺即係我呢類型嘅人喺呢個關係入邊會特別焦躁或者焦慮嘅原因係control 唔到啲嘢，即係好多嘢就係話你好想去控制到樣嘢，但係正正就係人同人有關係本身就唔係一個控制嘅關係嘛。咁所以你就會有好多嘢去擔心究竟我俾唔俾到 value 出嚟咧？究竟喺呢一個即係我當係一個 social 嘅或者一個最細嘅 social unit 係 family 啦，究竟我係咪俾到啲嘢出嚟咧？係啦，如果你俾唔到嘅話，你就會自動會變成一不安。我諗好多男士都會有同樣嘅狀態，即係我擔心我老婆賺錢多過我咁樣，咁係咪我個即係 so call 就係話專業嘅問題啦？咁但係其實係咪來自於一個不安感咧？可能會唔會細個嘅時候，我一定要做到某啲嘢，我阿爸阿媽先至會有個 caring 俾我咧？咁呢樣嘢由嗰度衍生出嚟，就變咗我一定要有個 high achieve 嘅嘢，我一定要攞到啲嘢出嚟，我一定要喺一個關係入邊做到一啲貢獻，我先至係一個好似係一個值得被愛嘅人咧。其實講到尾，可能呢樣嘢，即係你覺得係尊嚴嘅一樣嘢，但係可能最深尾就係佢個 mindset 就係我一定要去，即係佢從來冇接受過原來嗰個人因為你，即係唔係因為你做咗乜嘢，佢係因為你嘅存在，你嘅 uniqueness， 你喺呢一個地方出現，本身已經係對佢嚟講係一個佢 desire 嘅狀態，即係佢已經係愛你嘅。即係佢對你有一個感情，但係好多人係冇呢個安全感，或者佢從來喺成長之中都冇呢樣嘢，咁就會出現一個不安感啦。咁近排都有同朋友傾嘅，即係話要後生少少嘅朋友啦，問即係如果即係佢聽咗個古仔啦，然之後問我，如果身形差啲或者係個樣差啲嘅話，咁係咪就進入唔到一個關係咧？即係咪就揾唔到男女朋友咧？定點樣樣？咁我諗起一個好舊嘅問題啦，即係以前有個朋友問，即係佢係好外貌協會嘅，即係佢自己就係話外貌協會會長嚟噶啦。總之嗰個人咧唔靚仔，係啦，嗰個人咩身材差啲定係咩咧？咁就即係嗰個 discount 就會好大咁樣嘅。咁其實你如果講即係
愛情或者咩嚟講，其實亦都係一個即係個肉體嘅 market 咯，難聽啲講，即係最基本你一個人嘅 market 啦，係咪？你想揾一個伴侶，咁有好多唔同 attribute 嘅，咁靚唔靚女啊，聰唔聰明啊，咩身形啊，咁再嚟佢性格點樣啊？呢啲其實都係一啲比較表面少少或者你 design 嘅嘢啦。咁如果你再睇男仔嘅話，有啲人就要求佢有冇錢啊，佢有冇學識啊，即係會唔會有一個資源嘅 provider 啊？即係如果我哋用演化心理學講，我哋咁講，咁呢啲係如果我哋套用呢個我哋叫做愛情三角嘅話咧，呢啲係屬於 passion 嘅嘢嚟嘅，係啦。咁喺一段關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呢啲外在嘅因素係好重要嘅。但係當你同人慢慢發展嘅時候，其實因為我哋知道啦，喺呢個愛情金字塔，你唔係金字塔，愛情三角入邊有三樣嘢嘅，一個係叫 passion， 即係一個激情。頭先我哋講緊嗰啲 attribute 啊，嗰堆嘢，即係一個最基本嘅 sexual 或者係一個attraction 啦，係由呢個passion 開始，由激情開始啦。咁再嚟慢慢當相處落咗去啦，你就會開始發生一個親密嘅 connection 啦，即係大家知道對方係點樣樣啦，大約對面佢嘅成長係點樣樣，佢嘅價值觀係點樣樣，佢中意啲乜嘢，佢唔中意啲乜嘢，咁呢個係一個親密嘅關係。最後尾嗰個咧，我哋叫 commitment 嘅關係，就係話我哋有承諾過對方做啲乜嘢。我嗰陣時話過幾多年之後我哋會做啲乜嘢去結婚生仔諸如此類咁樣。咁呢個係 commitment 嘅嘢啦。咁呢個愛情嘅三角咧，就呢三樣嘢組成嘅。咁一開始就係 passion 開始，慢慢就會滲去另外一邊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嗰個感情係永遠都 stick 喺 passion 嗰度咧。即係你冇 develop 過呢個 intimacy， 即係我唔係㗎，即係純粹淨係大家靚仔靚女咁除埋一齊㗎咋。咁萬一有日突然間淋親塊面，或者係年紀大咗啦，咁呢一個 portion 就會越嚟越低㗎咯。咁你 form 唔 form 到究竟一個 intimacy 嘅，即係大家去認識對方嗰個狀態，你會唔會 form 到一個 commitment 咧？咁如果即係呢個色相開始慢慢低嘅時候，如果你另外兩樣嘢令到你感受唔到嘅話，咁其實又會開始翻一個 insecurity 啊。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唔係即係點講咧？唔靚仔我又唔算醜樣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咁但係我自己有個擔心就係我自問係一個 OK 聰明或者係有少少智慧人啦。我唔知大家聽了我呢個台，大家同唔同意啊？咁但係就係我自己以前都有個擔心，就係會唔會年紀大咗，或者係有一日無啦啦冇咁聰明啦？咁然之後咧咁點搞咧？即係我其實係有樣咁樣嘅 insecurity 嘅。咁喺我啱啱開始讀大學嗰陣咧，咁我以前喺學校入邊咧，即係我讀 IT 啊嘛，我讀電腦科，我就永遠每年都係攞全級第一嘅。咁但係去到 U 嘅時候咧，跟住就發覺啲超勁嘅人啦，即係有啲天才啊，跟住嗰陣時拔尖啊嗰啲人落去，即係嗰啲叫咩？完全擠壓咁揼你咁樣嘅狀態。咁我有段時間係即係呢個放大咗個 insecurity 嘅。咁喺呢件事入邊，就係點樣去 adjust 翻，或者去點樣去知道原來就算我一日係我嗰個即係呢個皮囊係開始衰弱啦，但係我會知道我依然喺一個狀態入邊，都係有人會愛我，或者係即係同我保持一個咁嘅關係咧。咁呢個亦都係令到自己安穩嘅嘢嘅其中一個重要嘅因素啦。即係如果你去 seek 一個 relationship 嘅話，好啦，咁我哋其實咧今日咧主要係講咗咩咧？我哋講咗呢個獨特性啦，即係人嘅優缺點其實有機會係同一樣嘢嚟嘅，好取決於你究竟喺邊個情況。咁第二樣嘢就係話點樣去睇自己係咪需要被需求啊，同埋究竟喺一個關係入邊，究竟自己去點樣去令到自己安心啊？係啦，約略係講咗咁多啦。咁我哋今集約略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一次再傾啦。個題目好似有少少雜啊，由呢個獨特性講到呢個關係嘅延續咁樣。咁
中意聽嘅朋友可以俾少少鼓勵我哋啊，係啦，即係我哋其實就等我啊，咁係咯，咁我哋下集再傾啦。OK， 今日到此為止先。咁鐘聲響起咧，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好，我哋今日到此為止。